喂，Hello Johnson，喂，蝦婆你好啊！又係呢個錄節目嘅時間啦喎。係啊，哇，今次得意喎。其實呢睇戲咧，好多時咧都係睇個劇本啦，成日都話一劇之本啊，睇個劇本先啦。但係其實咧喺我過往印象中咧，睇戲有陣時咧睇呢個演員嘅演出咧，有陣時係可能咧比睇劇本係更加過癮嘅。咁啊，我印象中啦嚇，我最深刻就睇英雄本色嘅，即係第一套嘅英雄本色啦。即係無論啊發哥又好啊，國哥又好啊，迪龍又好行出嚟，哇！其實英雄本色個故事本身冇乜特別，但係冇辦法，佢三位嘅演出實在係帶起成套戲，令我間唔時都要攞出嚟咧拍翻下咁樣。即係呢個演員嘅演出咧，其實我覺得都好緊要。哦，咁嗱，即係我就覺得咁講啦。你咧就即係個意思，英雄本色就係咁樣啫。嗯，但係而家我哋講呢套戲咧，就唔係話個劇本就唔好。哦，不過咧嗰啲演員咧就即係嗰個演技咧就真係演技大觀園啊，大佬係相當過癮嘅，我覺得。咁我留俾你講個戲名喎，呢個就啊，即係呢個戲名咪就係叫演技大觀園之一個部門的誕生，係就唔係一個字體誕生啊，呢樣嘢嚟噶，係咪？即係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即係我唔知係咪啦，但係我覺得佢係有少少菠蘿呢樣嘢嘅，即係一個字的誕生咧，亦都係即係杜琪峰啊，即係嗰陣時嘅一個相當勁嘅作品啦，呢個即係影響我都好深遠噶，一個字頭的誕生。啊，真係好正啊！呢套嘢都係嘛，咁當然一個部門的誕生，咁我覺得都係有少少啊，即係好似借喻咗一啲嘢咁啦，係咪？咁我覺得係即係一個字頭裏邊，你就會見到即係阿劉青雲嘅飾演嘅黃狗仔啊，哇！即係啊，仲有我哋吳鎮宇啊，哇！即係徐錦江啊嗰啲啊，即係張達明啊嗰啲，哇！好鬼勁啊，真係個個都好鬼勁，好戲之人。啲亦都係學你話齋，就係嗰個演技啊，同埋佢哋係即係做得好好，佢分得好好。咁今次呢一個部門的誕生都係咁樣樣，即係其實如果你話即係功力淺啲嘅咧，套戲都唔會咁好睇嘅。我認同嘅呢個係啊，即係你有好多地方係有一個好大嘅發揮嘅空間嘅。咁當然啦，即係我哋都要即係講一個叫做影評嘅話，咁啊大家就慎入啦，即係始終都會劇透噶啦，係咪？劇透慎入啦吓！如果唔係都唔知點講啦，唔知係，哇啲字幕好靚啊，哇啲飛真係做得好好睇啊，點樣好睇啊？咁啊走得啊，即係得係啦，喺你自己入去睇啊，咁又唔得噶嘛，係咪？咁即係譬如佢一開始即係阿白紙佢嗰個即係好做一個好頹嘅一個。一個員工咁樣，一粒螺絲或者一粒掣咧，即係老屎忽咧吓。即係佢畫咗牙啦。其實你問我嘅話，係啊，即係佢畫牙嗰樣嘢做得好好啦，飾演得好好啦。咁當然啦，即係其實你問我覺得呢個阿莫佩東佢嗰個畫咗牙嘅一個差人都係一個畫咗牙嘅，即係畫牙畫到咧會賴屎，好一時舒服嘅。咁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好好笑噶，因為佢中間去到真係賴屎嗰度咧，我覺得佢哋拍得好好啊，因為佢個嗰個即係佢剪就剪得好，佢哋自己嘅所有嘅反應咧係非常好，因為唔會話太過誇張啊，又唔會話好似即係佢為呢樣嘢而搞笑，佢又唔係啊，佢真係好現實嘅世界就哇，你唔係啊嘛，即係你現實世界好少叫人賴屎噶嘛。係，咁佢真係做到一個樣咁嘅嘢，你即係幾廿歲人賴屎咁樣，其實係當事人係幾慘嘅，其實係啊，你大家去睇過咧，你哋就會覺得係，即係佢又好有說服力，同埋係好好笑，令到你本來覺得其實都唔會應該笑人嘅咁樣，去到咧你都冇辦法唔笑啊，即係吓咁啊，即係白紙大頭笑下先真係，係啊，咁一個即係其實即係你喺一個機制，一個社會裏邊人，你可能就變咗未必係即係一個人啦，即係或者未必係一個生物體啦，變咗係一個機制裏邊嘅一環啦，係吓。咁你喺大家知道呢個世界之後，係啊，你喺社會裏邊即係唔同嘅即係職責，唔同嘅份制就會咁咯，吓。所以佢差人都係噶，
係嘛？即係你好似阿麥沛東，佢都係㗎，佢都係裏邊嘅一粒螺絲，嚇。不過即係你差人都係人啊嘛，咁佢都要去 cut 台㗎嘛，係咪？係排咗幾粒鐘咁樣。咁呢個其實你令我諗起咩咧？令我就係諗起儒家思想嘅。點解咁講咧？忽然之間好似即係咁講，好似啲人好驚咁啊！當堂我話要閂機啊咁樣，唔係，即係大家唔好誤會，因為其實咧，即係儒家思想唔一定係話即係咩君要臣死，臣不死嘅視為不忠，唔係呢啲嘢啊，而係咧你人係一定會有一個所謂嘅簡單嘅五倫噶嘛，係咪？咩君臣父子啊、夫妻啊嗰啲嘢都咩好啦吓，咁但係其實你將佢放大嚟睇咧，其實你喺一個即係社會機制裏邊咧，你即係一定會有兵就有賊咯，係咪？你有顧客，你就有服務員咯。你有商品，你就會有買商品嘅消費者咯。咁呢樣嘢其實你會睇到，即係一個部門的誕生，點解係一個部門的誕生咧？就係因為你要有一個機制行落去，你要有人做嘢而分工咁做嘅話咧，你就要有一個部門咯。而當你原來係冇一個部門叫做幫 cut 台嘅，咁你咪會出現好多問題咯。似套戲咁咯，當然啦，佢就係咯，裏邊咪就會你就會積埋一啲淤血啦。係嘛？即係所謂嘅中醫嘅角度睇啦，係嘛？你唔通你就會痛啊嘛，係嘛？你積住咗你咪會痛咯，係嘛？你就會係嘛？就會好調氣好唔順咯，係嘛？係啊，包括咗你即係大佬，你即係警察除低咗個證，佢都係一個市民啫嘛，佢都會要 cut 台噶，係咪？佢都變咗係一個消費者。喂，大佬，我而家我唔買你嗰啲商品，點解我唔得嘅咧？咁樣係嘛？咁但係即係你喺一個即係呢個白紙嗰度嚟講，佢都係一個冇啊，我係一個員工嚟嘅咋，即係上司要我點做就點做。但係佢後來就慢慢變到唔係一個員工啊嘛。佢就變咗係一個真係人啦。佢會有同情心啊，佢會有是非嚟到去分別啊，係嘛？包括埋即係裏邊女嗰個女職員啦，謝永欣，係啦，冇錯啦，都係啦吓，即係同埋裏邊其他嘅客戶啦吓，包括盧婉欣又好啊，係嘛？即係阿媽媽同埋阿仔仔啊，係啦吓，即係佢哋都會，即係最初佢哋都好抗拒咯，屌你冇做乜搞咩啊？係嘛？你困住我哋喺度唔得噶喎，係搞到咁大鑊咁。係啦，咁後來佢都明啊嘛吓，我哋都日日都想 cut 台噶啦，咁樣係咪？開始有啲感同身受出現咯。係啊，即係雖然成件事好似有少少誇張得滯咁樣，搞到即係持槍挾持咁樣，咁但係你入去睇，我又覺得，即係我覺得又 OK 嘅，因為佢唔係真係處心積慮去持槍挾持要 cut 台嘅，同埋佢係只不過係一時，同埋佢一時調氣唔順，係嘛？同埋佢裏邊嗰個 cut 台嗰個定義啊，同埋嗰個 procedure 係有問題噶嘛，係嘛？你唔歸還嗰個咁嘅機頂盒咧，就代表你冇 cut 過噶啦，咁樣哇，咁啊即係呢啲嘢啦，係咪吓？咁我覺得就成樣嘢大家 perform 得好好咯。但係你講嗰個一時衝動咧，其實呢度咧，我係想插下嘴，因為其實呢度睇到呢度咧，我都有啲感觸嘅，即係其實人啊亦都有情緒啦好多時，但係好多時大家佢嗰個一時衝動，如果有陣時過分放大咗嘅話咧，其實對自己或者對身邊人都有幾大危險嘅，翻甚至乎翻咗係翻唔到轉頭。咁當然套戲就有啲誇張得緊要嘅，但係我覺得冇問題嘅呢個，我覺得唔誇張㗎，我覺得唔誇張㗎，即係阿麥沛東咧，因為佢即係我都明嘅。即係佢只不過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我當佢係一個當差嘅小市民啦。OK，咁佢自己就走嚟跌咗支槍啊嘛。咁佢又要開脫啊嘛，係咪？係啦，即係一個唔好嘅差人啦吓。OK 吓，咁佢自己又要開脫。咁變咗咧，就猛咁喺度慫，即係哇嗱，你搶槍啊，哇嗱，你襲警啊嗰啲嘢啊嘛，係咪？係，咁你咪激死人咯，係咪？吓，咁後來佢自己都知衰噶，即係人哋真係睇咗之後，嗱，
你係咪冇錢交代費？即係我反而覺得嗱，你而家就似翻個人啦，你開始喺人哋嘅角度諗翻件事啦，係咪？咁當然啦，即係你差佬都好多種人嚟到組成噶嘛，係咪？啱啊。咁佢就係其中一個咁樣嘅鬆散嘅人咯。OK，咁你裏邊會見到有啲唔鬆散嘅，即係勁嘅差人噶嘛嚇。你好似阿梁雍婷嗰啲係咯嚇，即係如果佢係跌咗槍，佢唔會咁咯，我覺得係咪？因為佢一板一眼噶嘛，係咪？係。同埋佢即係咯，即係佢個性格就佢一開始都唔會走去，佢唔會走去 book 呢個台，唔會掟。佢都有類似嘅反應㗎，其實。佢都興㗎，係咪？但係因為佢從來都，我諗佢都係全副精神，都係去撲滅罪行嗰種人啊嘛，係咪？收工就瞓覺啦，可能。係啦，即係佢都唔會瞓覺啦，屎都唔屙嗰啲人啦，都唔會賴屎啊，佢都係嘛？又係。係啦，因為唔同嘅人。係呢個世界有唔同嘅人嚟到組成啊嘛，係咪？咁所以我覺得佢即係呢啲咪即係設計得相當唔錯啦，係咪？係。咁當然啦，即係呢個梁雍婷佢亦都有啲自己嘅懶醒嘅嘢，啲恐怖分子嗰啲嘢啦嚇。係咁啊，即係惡到甩肺咧，又爆粗到飛起啦，咁啊冇乜所謂嘅呢啲，好笑嘅呢啲嚇。咁但係去到最尾佢都懵啦，係咪？你即刻唔到啊嘛，係咪？咁啊呢個即係我覺得係相當即係設計得好巧妙嘅嘢嚟嘅，咁樣嚇。咁啊去到即係最尾嗰下，就我覺得係即係要去到犧牲咗呢個德仔啊，阿德仔咧，我覺得就即係我覺得就即係慘啲咯，即係好似成個節奏好似有啲悲咗啲咯，係咪？係啊，嚇！即係阿戴玉琪啊，嚇！咁其實佢做得幾好嘅，佢嗰啲佢做得好㗎，佢嗰啲六神無主啊、驚驚地啊嗰啲咧係做得唔錯㗎。係因為佢其實佢係一個現實上幾失意嘅人，咁佢嗰啲失意感幾帶到出嚟嘅。其實喺度，我覺得佢多咗嘅。OK，其實呢個唔係現實上嘅失意嘅人咯。失意嘅人根本都唔會起身走去做啲咁嘅嘢添。真係噶，我覺得失意嘅人都已經淋晒啦，頹到底係嘛？頹晒啦，都唔會，都即係唔會咁多嘢搞咯。係啊，我覺得佢係有火，佢只不過係條氣唔順咯。包括咗自己點解好似混咗咁耐都搵唔到一個機會拍嘢啊嗰啲嘢啫嘛。係啊吓，咁當然，我覺得佢有啲愧疚嘅。係對唔住阿嫲咧，係啦，即係覺得好似阿嫲養咗佢咁耐，佢就淨係識得即係喺度唔瞅唔睬，好似個老鳳咁嘅，即係嗰樣嘢咯，我覺得。咁到阿嫲真係冧低咗啦，佢就知味道啦。咁樣，其實佢係面對唔到自己啫，成套戲入邊，我覺得係。我覺得係噶，我覺得佢其實佢 cut 台都係想贖罪啫嘛。即係想贖罪啫嘛。係佢以為人哋，佢以為個阿嫲咧就貪小便宜。其實人哋只不過係想喺個電影台睇到你啲嘢啫嘛，係冇錯。咁佢就覺得哇，屌真係唔掂，真係好收家，真係好老土咁樣，係嘛？即係一定要幫佢 cut 咗佢咁樣，止血咁樣，因為自己又冇錢。即係如果佢搵到食嘅，咁佢就可能都唔 cut 台噶啦。分咗佢都冇懷疑呢樣嘢添。咪跳俾咯，係咪先？都唔得閒啊，唔好啦，唔鬼鬼你啦咁樣啊嘛，係咪？咁所以我覺得係呢一點就。即係令到佢會想 cut 咯，係啊嚇。所以套戲話係咯，所以套戲話短啦。但係其實啱啱我哋講咗咁多，冇其實嗰啲角色都幾立體嘅，但係即係我都係去到覺得個收尾唔需要咁咯。係啊，我覺得收尾即係俾呢個叻嘅差人，然後即係個差人都好好㗎。我覺得即係阿梁雍婷都好好㗎。因為佢都會夾埋。麥浩東都係好人嚟噶，其實唔係麥沛東啊，麥沛東係啦，麥沛東係啦麥沛東都好人嚟噶。後來佢都係，即係佢先飾演翻個正常人啊嘛，係嘛，係咯，佢都覺得，佢都係情有可原嘅咁樣，係咪？自己衰咗咪衰咗咯，係咪？呢個燉冬菇噶啦咁樣。但係佢就算即係燉冬菇，佢都會即係同個阿嫲講，係啊，拍戲啊，嗰個叫徐克啊，話唔係，嗰個女人咪導演咯咁樣。即係佢都會係嘛，
梁雍婷都會話，係啦，即係一齊喺度扮，即係講大話嚟到阿嫲咁樣嗰啲，我覺得幾好。即係嗰啲 touch 係幾好嘅咁樣。嗰啲有啲人味喺度，有啲人性喺度。係啊，但係即係去到最尾要俾個好偏激嘅阿 Fish， 即係搞彎件事，搞到係啦，阿德仔咁就收咗檔咧，咁我覺得就唔係幾好咯。係啊，因為佢都係好輕罪啫嘛，咁你可能係嘛，即係可能踎幾個月咁啊出翻嚟，唔係即係又做翻電影咯，有乜所謂啫？咁樣好似即係係嘛，即係有希望啲，符合呢個結局咯，或者符合啲叫符合呢個現實咯，因為真係未必要去到搞到咁大件事噶嘛，其實去到最後咁唔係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嘅，咁即係我嘅睇法係咁啫，咁但係有可能有啲人又會覺得咁樣可能完整啲啊，咁樣咧，唔係咁，因為始終都係一個蘇花都係一套好戲嚟嘅，係因為你始終都係一個即係電影咧，有陣時可能誇張啲都唔出奇嘅，我自己覺得係啊，冇乜所謂㗎，係啊，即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你中間 enjoy，你去到最尾你係即係一個咩嘅結局，我覺得嗰個就係另外一個即係即係啱你嘅，咪一個 benefit 咯，唔啱你嘅冇乜所謂噶。你即係當咪即係聽下睇下人哋嘅睇法啫嘛，係咯，即係你話中間都做到咧甩頭甩骨甩計嘅離行離辣嘅，都根本 perform 唔到嘅，咁就好有所謂啦。放心啊，呢套冇呢個問題。咁你後邊就算後邊做到幾咁窩心都冇用啦，係咪？即係你最緊要就係佢哋浪得起咯，即係我覺得個個嘅演技都係浪得起咯。因為睇呢套戲咧，我覺得做得好，有少少睇舞台劇嘅感覺添啊，直頭可能啲人都有少少嘅背景嘅問題啦，都有少少嘅。唔係同埋即係好多都係我覺得比舞台劇好嘅，我覺得比舞台劇咧就唔同嘅。因為佢始終係電影。因為舞台劇咧，因為即係場地啊各方面個傳統嘅關係咧，佢哋會誇張啲，講嘢都大聲啲啦。係。化妝都勁啲啦，係咪？但係呢個電影啊嘛，咁我覺得佢係即係好多係好仔細嘅一啲比較即係現實生活嘅表情啊，即係例如盧宛茵都好好啊，佢嗰啲表情係啲咁多㗎咋。係啊，我翻到屋企都係得我一個啫嘛，我冇乜所謂咁啊，係佢真係好電影一個好冇乜所謂嘅阿婆感覺。好淡嘅一個演技，但係做得好好咯，係嘛？係啊，即係嗰啲我覺得係相當唔錯嘅嘢嚟嘅，係啊，即係你喺賴氏嗰度，佢都就算佢哋好搞笑都好咧，佢哋係好點講啊？唔係狂笑式喜劇嗰啲嚟㗎。我覺得佢哋嗰個演技咧係真係真實世界嘅演技嚟嘅。真係我覺得你如果喺巴士見到人賴屎咧，你就會係咁嘅反應咯。有啲不知所措，又有啲尷尬。就話我口臭咁啫，哎呀咁樣啊，但又唔好意思嗰啲咧，但係嗰個賴嗰個又好似好罪惡咁樣咧，咁跟住去到咧崩潰，係啊，我賴屎啊，咁點啊？即係嗰啲嘢。咁我覺得係呢個係即係係啦，做得好嘅一個 performance 啊，係即係好啱，係因為你電影嘅 close up 咧，你就會做得更加可以即係仔細啲咁樣啦，係嘛？係啊，咁啊，即係冇啦，咁即係我覺得大家快啲去戲院睇啦。係啊，咁有興趣真係可以去捧下場啦。係啊，即係你去戲院，雖然你話哎呀呢個唔係即係 Marvel 嗰啲嘢啊咁樣，但係唔係㗎，你去戲院睇都係另外一個感覺嚟㗎。係啊，啱啱先係嘛？絕對係啦。你個畫面啊，同埋你自己都比較係集中精神一啲啊嘛，你喺一個暗黑嘅戲院裏邊咁睇住一套戲。如果你喺屋企，即係你話遲啲先睇咁樣，就另外一件事嚟㗎。我覺得另一樣嘢嚟㗎啦，係啊，另外一樣嘢嚟㗎。你而家去睇會嗰個觀感嗰個感覺會觀影嘅感覺會好好多㗎，專注啲咯。冇錯啦，係嘛？係啊，咁就同埋個情緒帶動都好啲啦。絕對係嘅，我都認同。我無端端又話要去廁所，無端端又整食薯片咁樣吓。不過係你去戲院都可以食爆谷嘅。絕對係啦，呢個就。咁啊冇啦，咁啊就我哋下次又講第二套戲啦。好，下次再講。好，係咁，拜拜。